我經常咧開箱好多鞋款啦，好多咧都係一啲復古跑鞋啊、籃球鞋啊、波鞋、成皮鞋嘅鞋款啊，甚至乎有啲厚底啲嘅鞋款都有嘅。但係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近年咧都好流行一種薄底鞋啊，有之前我介紹過嘅 Samba 啦，亦都有 Puma 嘅 Speedcat 啦，好多女仔都會着啦。仲有 Onitsuka Tiger 嘅 Mexico 66呢啲款式咧，最近都非常之流行啊！配襯一啲例如 Y2K 風啊，一啲街頭嘢啊，其實都好多人會着呢類型嘅薄底鞋啊。首先可能因為比較 slim 啲，個造型同以前嘅一啲 old school 啲嘅跑鞋好唔同啦。而最近咧有一款係非常之火熱嘅，就係 New Balance 嘅204L。冇錯，呢款嘢咧點解突然間會咁紅嘅咧？同埋呢啲咁嘅薄底鞋，對於我哋呢啲成日着復古跑鞋嘅人嚟講，舒唔舒服呢？而家即刻話俾你聽。如果想支持下我，介紹更多鞋款衫褲褲俾大家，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。全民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，或者有購物優惠㗎噃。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豪啊，又嚟講鞋啦。冇錯，今日咧係講一啲比較少講嘅類型嘅一啲波鞋，就係薄底鞋啦。其實我都比較少介紹嘅，通常都係講復古跑鞋比較多啲啦。但係呢款咧最近我覺得咧都非常之火熱，所以咧我都忍唔住入手，而且咧佢嘅顏色非常之靚啊。好，不如就講解下先。其實呢類型咁嘅薄底鞋咧喺最近波鞋界咧都幾流行嘅。雖然咧我自己又比較少着啲，因為我自己就中意一啲比較大嚿少少嘅鞋款多啲嘅。咁但係咧，礙於因為我都會襯好多唔同類型嘅 style 嘅衫啦，所以咧我覺得咧可以入手幾款呢啲咁樣嘅薄底鞋咧都幾好。但係礙於咧之前玩可能譬如 Adidas 嘅 Samba 嗰對鞋咧實在太過扁平，太唔舒服啦，我最尾都放棄咗。咁之後咧我都比較少買一啲新嘅薄底鞋啦。咁呢一款咧就係最新嘅入手，係 MB 嘅240L 啊。其實咧 New Balance 咧都唔係第一次出呢啲咁嘅薄底鞋噶啦，應該係話其實好多年前都有啦，好多懷舊嘅款式都會有薄底嘅設計嘅。咁但係最近咧比較流行啲嘅咧就係之前有 MT100 啦，同埋471呢兩款咧，其實都相對嚟講係比較低調啲嘅鞋款啦。咁啊討論度唔係話太高嘅，但係去到最近咧呢一款240L 就突然間變成一個非常勁嘅話題啦。呢一款鞋咧，其實啱啱推出冇耐嘅啫，佢咧擁有住咧呢個復古又好利落嘅一個輪廓啊，同埋咧佢最特別嘅地方，今次咧係玩呢個撞色嘅鞋帶嘅。你見到咧佢跟住咧呢對鞋送嚟咧就有個米白色啦，同埋一個啡色鞋帶啦。咁另外咧仲會配有其他顏色嘅鞋帶嘅，係啦，呢個都係一個卡其色啦，加一個咧灰灰地嘅機能山系鞋帶咁樣啦，咁但係咧你上網咧 search 呢對鞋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嘅穿搭咧都會玩一啲好撞色鞋帶，譬如可能橙色啊、綠色啊、紫色啊、紅色，咩色都有嘅，配襯落呢對鞋度，我覺得咧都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文化嚟嘅。我覺得係因為呢對鞋，所以咧出現咗一個咁樣嘅拼色鞋帶嘅玩法。有陣時咧仲會一次過穿兩款唔同顏色嘅鞋帶喺一隻鞋上面添。咁陣間咧我都會示範下點樣穿鞋帶會比較好睇啲啦。又講翻呢對鞋先，呢對鞋點解會突然間爆紅咧？嗱，其實話說咧 MB 之前咧同 Miu Miu 咧 cross over 咗530SL 呢一款鞋款啊，嗰款咧驟眼望同呢款鞋係非常之相似，而且咧顏色亦都好相似啦。而嗰款咧當然啦係俾人炒到上天價啦，而家你上去一啲二手網咧揾咧，可能都要成8-9千蚊先買到一對嘅，咁啊非常之唔值得啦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咧好多人想買啦，但係因為嗰個款又靚啦，咁啊最近又興呢種咁嘅薄底鞋啦。咁但係咧一見到呢一個204L咧，大家就覺得哇咁似嘅，仲要係平替版，非常正。咁啊官方價錢咧都係幾百蚊嘅啫，咁我買翻嚟咧食咗少少炒就輕鬆啲啦。但係我覺得咧都幾靚仔，因為咧都幾好配襯嘅。咁啊因為礙於佢同 Miu Miu 嗰個非常之相似啦，所以基本上咧 New Balance 咧一推出嘅時候已經瞬即賣晒㗎啦。所以而家要買嘅話咧，都係玩啲水貨鋪啦，或者啲二手平台嚟揾啦。
呢一款鞋咧本身嘅設計靈感咧，其實係一個室內嘅足球鞋嚟嘅。咁你就咁乍望咧，佢其實個外形咧都有少少似波 boot 嘅，係啦。咁啊少收長啦，尖尖地啦。咁尤其是咧呢個鞋頭嘅部分咧比較扁嘅，咁啊波 boot 嘅設定啦。另外鞋面咧今次就運用咗咧麂皮，係啦，有少少絨面嘅感覺。咁咧佢就唔係一啲好長毛嘅麂皮嚟嘅，比較短毛啲啦。咁但係摸落去嘅質感咧都尚算唔錯啦。今次咧就運用咗大地色，我覺得咧呢個可以叫做茶色啦，因為呢個啡色係暗暗地幾靚嘅，又唔係話好啡嗰種。咁啊配搭上呢一個咁嘅灰色啦，有少少似 NB 嘅元祖灰啦，米白色嘅鞋帶啦。咁呢個大底咧其實我都幾靚喎，呢個配色好少見啊，即係綠色，係真係有少少似綠茶嗰啲咁嘅顏色。所以咧整體嚟講咧，我會叫佢做茶色啦。跟住上面咧就有好多唔同線條啦，唔同嘅裁片啦。咁啊堆堆砌砌嘅麂皮咧變成呢個鞋款嘅，左右兩邊就差唔多噶啦。咁但係咧其實都幾有流線嘅，幾立體嘅。咁同埋咧佢上邊咧除呢啲係啦，除咗啲車線啊裁片之外咧，仲有啲好特別嘅凹凸紋啦。咁咧整體咧都幾有動感，我覺得。啲人會擔心薄底鞋會唔會好薄咧？真係嗱，其實呢款咧我自己被着上腳啊，我咁撳落去咧，我覺得咧都 OK 喎。佢唔算話好薄嗰種。其實咧所謂薄底鞋啦，佢個鞋踭位置咧，我估咧都有3 cm 左右咁厚嘅。加上呢個鞋墊咧，其實都唔錯。黐死咗，唔係喎，唔係黐死咗 ，OK 啦，拎出嚟，咁啊係一個普通 NB 嘅鞋墊啦，唔係加厚咗嘅。咁但係咧撳落去都有少少彈性，唔錯嘅。咁就唔會話好硬啊，好頂住隻腳嗰種嘅感覺啦。咁呢一款咧204L咧就同 Kith 咧推出咗幾個顏色嘅。我覺得最靚仔當然咧就係嗰款咧加咗銀色細節同埋咧網布嘅，幾懷舊一個感覺。多咗層 old school 味啊，有少少似翻嗰啲復古跑鞋嘅一啲設計，因為網眼啊嘛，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佢除咗嗰款銀色嘅鞋款之外咧，佢亦都有推出幾個好 sharp 嘅顏色嘅，橙色啊，仲有桃紅色，咁嗰啲顏色咧都幾夏天。咁另外除咗 Kith 之外咧，之前喺呢個巴黎嘅春夏時裝週啦，都仲有啲單位咧同 New Balance 都係有推出 crossover 嘅。嗰時咧喺時裝週咧亦都有亮相過，有日本嘅 Oakley 啦。亦都有嚟自美國嘅 Basket Case， 都係一啲唔同嘅配色啦。咁但係咧呢一款真係靚嘅茶色，除咗佢因為真係好靚咁吸引人之外咧，因為張元英都親身着過上腳，咁啊着得非常之好睇啦，係啦，係靚嘅，冇辦法嘅。我覺得呢款鞋咧，女仔着、男仔着一樣 OK 嘅。嗱，其實呢款鞋咧最特別嘅地方，好多人咧就會玩2組鞋帶嘅，咁啊將一對鞋咧就穿2款唔同顏色或者唔同材質嘅鞋帶啦。咁今次你見到呢度咧，其實係有4款唔同嘅鞋帶嘅，咁啊兩邊就唔同噶啦。今次咧我就想示範兩邊直頭咧個穿法都係唔同嘅，咁啊示範咗一個咧比較多人嘅玩法先啦。前邊咧係一抽鞋帶，上邊咧亦都係另外一抽鞋帶嚟嘅。咁啊做法就好簡單。前面咧，你只要咧好似普通嘅鞋帶咁穿就得噶啦。咁你咧穿1個、2個、3個，第3個窿，穿到你呢度咧就可以綁個結噶啦。跟住咧，你會發現有問題啦。好，你呢度綁咗個結啦。喂，嗱條鞋帶咪超長啊？係啦，咁咪會拖地噶嘛。咁咧有個玩法咧就係，你只要咧你綁嘅時候，個圈咧細少少，係啦，大概咁大到啦。係啦，拉緊佢，咁呢條鞋帶好長噶嘛，你就可以咧將呢度係啦，再綁多個結，係啦，調整到差唔多兩邊咧個 loop 差唔多大嘅時候咧，兩邊一齊掹緊佢，咁啊搞掂噶啦，咁啊好靚仔，有2個咁樣嘅圈圈啦，咁啊非常之好，咁啊調整翻少少就得啦，冇錯，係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上面呢個咧又點搞咧？咁你可以由呢度開始穿啦，咁同樣地咧，你咁樣穿翻兩邊個窿啦。呢度一樣，咁啊穿翻過呢一個鞋舌上面嘅呢個 loop。咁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穿最尾呢一個窿嘅，因為咧我覺得咧咁對鞋咧就比較難穿落去啊，下下都要除鞋帶就比較麻煩。咁啊留翻呢個唔綁就 OK 啦。咁同人哋呢度一樣係綁2個蝴蝶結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第一個。細少少，冇錯，係啦。跟住呢個咧一樣係
咁樣綁翻一個蝴蝶結，即係綁兩個，兩邊一齊拉佢，咁啊搞掂噶啦。咁啊細緻可以自己調整翻啦。咁咧就會見到一個咁樣嘅款式噶啦，係啦，靚。好，另一個玩法，我就係咧咁樣，呢個白色加呢一個啡色嘅皮鞋帶，咁點做咧？首先將呢一個咧白色鞋帶穿落第一格度啦，第二個窿咧就穿呢個皮鞋帶，咁咧就會隔住咁樣上嘅。咁你點樣做咧？譬如啦，咁樣穿到第一個之後啦，將呢一個穿上嚟第三格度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格咧一樣啦，跟翻個次序，第二格穿去第四格嗰度，冇錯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咯，又將翻咧呢個第三格穿去第五格度。呢個咧可以穿過呢個鞋帶嘅 loop 啦。你可以咧就咁綁一個圈都得嘅。如果咧個鞋帶太長嘅話咧，就可以好似頭先咁樣咧綁兩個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覺得 OK 咧，可以咁樣都 OK， 一樣 OK 啊。咁就有兩款咧左右腳唔同綁法嘅鞋帶啦，亦都有4款鞋帶喺度同時出現啦。好，試穿下呢對 NB 嘅240L 先，係啦。咁啊，首先講下配襯先啦。咁呢對鞋咧，我覺得咧，因為佢比較係 slim 少少、平底少少啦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咧適合配襯一啲咧唔好勁大件嘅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咧都唔會玩一啲超 oversize 嘅衫褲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咧我就配襯咗一條咧 half pants，咁啊嚟自香港嘅 Sense。咁我覺得呢個鞋咧，因為佢本身咧係茶色，有少少 earth tone 咁啊，佢有啲 earth tone 嘅嘢係最好噶啦。咁但係咧，當然你唔一定好似我咁全身都係呢啲咁樣嘅米色啊、米白色啊咁樣嘅。咁你可以配襯其他嘢都 OK，例如牛仔褲啊，甚至乎一啲鮮色啲嘅嘢都可以。咁但係我覺得盡量暖色系係會比較好啲嘅。好啦，咁呢條褲啦，咁絕對係因為佢 half pants 啦，show 到多少少對鞋嘅細節出嚟啊。咁對鞋個鞋帶綁得咁靚，就冇嘥咗佢啦。上身呢一件咧就係 Project 4新推出嘅 Kimono T。點解叫 Kimono T 咧？因為咧我本身設計嘅時候咧，就係想做咗一件感覺咧有少少似 Kimono 日系嘅一個感覺嘅一件 T 恤啦。但係咧其實佢就唔係一件外套嚟嘅。咁咧我喺呢個衫領嘅部分咧就設計咗一個特別嘅 V 領啦。咁就有一個似 Kimono 冚埋嚟嘅一個左冚右嘅一個效果啊。咁但係咧佢係一件 T 恤嘅材質啦，亦都係個設計啦。手袖呢個位置特別係做翻長少少，可以遮蓋住咧呢個手踭嘅，就有少少似着一個中袖嘅 Kimono 嘅感覺啦。但係咧我亦都加咗少少實用嘅元素啊，就係你見到咧我而家呢個係短版啦。其實咧佢本身咧嗱呢度有一個橡筋索繩嘅位置嘅，咁少少機能啦。拉翻開佢，其實咧佢就有一件正常 T 恤嘅版型嚟噶啦。咁咧你可以咁樣着又得，頭先咁樣索上嚟做一個短版，梳翻腳亦都可以。咁咧側邊呢個位置亦都有一個拉鏈嘅袋啊，咁非常之方便袋嘢啦。今次呢個系列有3個色嘅，呢一個咧就係白色嘅系列，咁上面寫住10000 yen 啊，係啦。咁另外咧亦都有港幣1000蚊啦，同埋咧有呢個 Bitcoin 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再加頂白色嘅 Project 4嘅帽，咁搞掂噶啦。咁成件事咧其實都係比較淺色啲嘅 Earth Tone 系列啦。咁配襯翻呢對鞋咧，我覺得都幾好睇嘅。好，呢一對 NB 204L 着落去嘅感覺如何咧？我覺得咧平底鞋嚟講咧，佢都算係舒服喎。佢又唔係話好硬好薄嗰種咁嘅鞋底啦。鞋底咧頭先度過有成3cm 厚喎，咁着落去咧其實都 OK 嘅，唔會話好貼腳、好貼地啊。係啊，咁所以咧都唔錯。咁但係咧你唔好要求佢一個好似厚鞋底嗰種咁樣咁彈啦。咁OK 嘅，咁比 Samba 嗰啲咁樣同類型咧係比較舒服啲嘅，我覺得呢個都幾唔錯。咁咧係鞋身方面啦，因為佢比較修長少少啦，鞋頭咧比較扁啲，似波缽咁樣，所以咧就會比較貼腳啲嘅，有一個比較緊貼嘅感覺。咁大家要留意翻 size 方面嘅問題啦。係啦 ，slim 地咁樣嚇，就幾貼合最近嘅 trend 啊，唔錯。
好啦，呢款鞋要買咩 size 呢？我自己咧就覺得買翻原碼其實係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驚咧隻腳咧係本身厚啲啊、闊啲嘅話咧，買翻大半號會比較好啲啦。因為咧呢個鞋款設計咧都係比較修長少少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因為係一個類似波 boot 嘅設計，所以咧鞋頭部分都係比較扁平啲嘅。如果想着嘅話咧，我覺得買大半號比較穩陣。係啦，講緊厚腳嘅朋友啊，如果正常腳，好似我咁買翻原碼都 OK。好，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。有時咧仲有機會會送鞋送衫或者有啲購物優惠嘅，同埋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撳埋隔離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有新嘅開箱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又有 Super Fans， 自己搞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，今日自拍學係講呢一款，勁火熱嘅薄底鞋 NB 204L。好，係咁先，下次見啦，拜。